睇幅相，你呢個就唔係好食。你呢個如果唔係好食咧，就負離子嘅都係。都係做肥子㗎，你嗰陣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咁我同你做翻肥子咯。諗類似呢啲咁嘅排啲，我老公話都要驚啊，好爽嘅呢個車，買咗門啦。咁我咧，我跟住咧，今日咧，我又帶我大女嚟整頭髮。我話你唔好話睇到人哋定踎咁樣啊，唔得咁樣㗎。佢對所有人咧都唔會話偏心嘅。咁快得㗎啦！即係唔會話啊！你有錢我就做你先嘅，做完嗰個就嗰個，即係會輪住嚟做，公平做生意。佢唔會話整蠱你啊，轉到直直㗎咁樣。但係佢最有愛心咧，就係咧，佢使到我頭好乾淨。我首先多謝你媽媽啦，同埋你爹哋。係啊，幾個朋友咁熱啊！係啊，個個朋友嚟㗎嘛。即係唔會話點講咧？即係唔會話，即係好似一家親咁嚟到呢度啊！哦，我個 friend 嚟㗎嘛。係，個個都幫襯咗好多年㗎啦。啱啊！你幫襯咗好耐啦。係啊，10幾年啦。你啊最啱人選啊！10幾年。開檔幫襯到依家又搬咗，你又搬咗去咁遠，你都翻嚟，佢最中意揾呢啲客㗎就係話。係啊，呢個婆婆搬咗去。收幾蚊字啊！我頭先嚟嗰陣時啊，我即係盲，我拎條棍咁行得咁辛苦。呢個夠晒經典啦！一陣要搭的士翻屋企喎。係啊。幾拱場啊！佢做熟咗，我唔使邊出聲你，我有冇同你阿媽講過？要啲嘛要整頭邊度唔舒服，咪啲啊整得邊度冇，我冇嚟冇出聲。啊啱啊！好惡㗎啦！好啊，好唔該啦。第一又有偈傾，第二同個仔妥當咁。仔啊，咁我你老豆又好人士咯，咁兩公婆得咁好，成日喺度揾嘅。即係長期都近嗰啲人有。誒，打唔通添。唔得閒嘛都唔得閒，有我出去。我仲有電話㗎，打多一陣先啦。喂，係咪姓房㗎？喂，我係剪髮師傅啊，你媽咪喺咪度啊？喂，黃太啊，阿馬生啊，喂，李先生幾個電話，我想 call 8折的士啊。喂，冇，我有個客喺度，想 call 架的士過香港，8折係咪啊？你等等，阿婆你去邊度啊？啊，呢個咧，就頭先打唔通嗰個，呢個都得，嗰個咧。佢又依家幫我 call 緊，佢又個電話又心靈。我轉頭問。我問你老豆先，第日搬到我都揾你啊！